咁依家咧就示範下 Lightware 同埋 Poly 嘅 NT-ROA 嗰個 Integration Solution 嘅一個 BYOD 嘅模式啦。咁就入到一間 Teams Room，但係我今次就唔用 Teams Room 嚟打個 call 啦，係用個 BYOD 連接房間嗰啲video conference 嘅 device 去做一個嘅Zoom call 咁樣啦。咁首先我將嗰個 USB-C cable 咧係印咗去 BYOD 嗰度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呢個 USB-C 嘅 cable 已經可以傳輸到電腦嘅 video audio 嘅 signal 去個 display 嗰度。我哋校咗係自動呢一 plug in 就會係上咗去個 display 啦。另外呢條USB-C cable 佢都可以插緊電俾個 BYOD 嘅，最高係支援100W。咁另外咧佢都係上到網嘅。咁我哋 allow 咗嗰個 internet 嗰個 access， 所以電腦都可以透過呢條 USB-C 線去上網啦。咁同埋就係佢可以攞到房間入邊嘅 USB device 就係呢一支 video bar。咁依家咧我就示範一個 call 啦，睇下嗰個效果。咁你會見到咧，依家我哋個電腦咧就係已經連接咗呢個嘅Poly 嘅 video bar， 可以進行一個嘅Zoom call 㗎啦。咁你就好似平時開會咁啦，如果要 share presentation 嘅話，都可以 share。咁呢個就係個效果啦。咁咧同時間佢都可以做到嗰啲AV control 嘅。咁你撥一撥啦，出咗個 AV control 嘅 touch panel 出嚟。咁你會見到我着咗盞燈啦。熄燈啦，大少少燈，再着燈啦，再熄燈，係啦。咁呢個 integration 嘅好處就係Poly 嘅 touch panel 咧，淨係可以係打到個 call 啦。咁但係我哋就將個 control 房間嘅 control 嘅 feature 都加咗落呢個 touch panel 度，可以做埋control 嗰個功能啦。咁另外咧就係平時大家 Teams Room 啊同埋 BYOD 嗰陣咧，個 USB device 咧嗰個分配咧，嗰都會有一個比較混亂嘅情況啦。咁但係我哋呢個 integration 就可以確保到咧，佢一個 Teams Room 嗰陣咧，呢個咁嘅video 嘅USB 嘅 bar 咧，就會俾咗去 Teams Room 嗰個Android 個 version 咁樣去連接個call 啦。咁係一個 BYOD 嘅模式咧，咁呢個 USB 嘅 device 就會自動分配去到BYOD laptop 嗰度去做一個BYOD 開會嘅模式咁樣咯。